Hello，又係 Vicky 老師啊！今日我哋睇聖經之前，想問你一個問題喎。你今日有冇同除咗屋企人之外嘅人講嘢啊？你哋講啲乜嘢嘢咧？同你講嘢嗰個係咪你嘅朋友仔嚟㗎？假如唔係你嘅朋友仔，咁你對上一次同你嘅好朋友傾偈嘅時候，係佢邀請你去玩，定係你邀請佢去玩呢？我哋咧要感謝天父賜俾我哋咧有機會可以同人講嘢喎，亦都有機會咧可以同人溝通。今日我哋咧有一個嘅主題係關於溝通㗎，關於連結嘅。我哋開始之前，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啊！差嘅天父，好多謝你俾我咧，今日可以坐低去睇聖經，參與呢個嘅讀經計劃。求你咧，俾我能夠去明白今日嘅經文，亦都明白今日嘅小故事。對於咧，要想一想嘅問題咧，我能夠可以真正咁嘅思考同埋學習。謝謝你聽我嘅祈禱，亦都謝謝你與我同在。禱告係奉主以得聖名字祈求，阿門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今日係讀咩經文先。哦，你知唔知呢四個字啊？歌羅西書啊，歌羅西書咧係喺新約嘅。今日咧，我哋睇歌羅西書第四章，有個小標題哦，叫做勸導。我哋一齊讀啊，由第二節開始讀啊，一二三。你們要恆切禱告，在禱告中警醒感恩，同時也要為我們禱告，求神給我們開傳道的門，能宣講基督的奧秘，使我能按着該說的話將這奧秘顯明出來。我為此而被捆鎖。你們要把握時機，用智慧與外人來往。你們的言談要時常帶着溫和，好像御鹽調味，讓你們知道該怎樣應對每一個人。我哋頭先有啲顏色嘅字喎，係我哋今日嘅叫記得嘅句子金句喎。我哋一齊讀一次今日嘅金句先啦，一二三。你們要恆切禱告，在禱告中警醒感恩。歌羅西書四章二節。再讀多次先，好似好多中文字，係咪？一二三。你們要恆切禱告，在禱告中警醒感恩。歌羅西書四章二節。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主題係咩？好得意啊！上面綠色嗰個係天父爸爸，箭嘴嗰個咧寫住 JESUS 係主耶穌嘅英文名喎。紅色嗰個咧係 SINNEL，係罪人咁解啊！我哋咧身為一個罪人，係需要咧通過主耶穌去親近神嘅。今日我哋咧有一個小題目叫做與上帝連結。你準備好未咧？準備好，我哋一齊睇小故事啊！下個星期見。主日學嘅子軒老師一邊同小朋友 high five，一邊話喎：當呢子軒老師同所有小朋友，差唔多所有小朋友都講晒拜拜，佢就開始收拾嘅時候咧，有個小男孩成行啱啱經過喎。子軒老師咧就話啦：唔好唔記得邀請你嘅朋友仔參加下個月嘅報道活動啊！小男孩成行聽完之後，佢將隻
塊面埋喺佢手入邊咯，好似好傷心咁樣啊！子軒老師就問啦：成漢，成漢，我係咪講錯咗嘢啊？點解你咁唔開心嘅？成漢就話啦：冇啊，我真係好想、好想、好想邀請我最好嘅朋友瑞祥嚟參加下個月嘅報道活動㗎，但係佢從來都唔對教會返教會冇興趣嘅。子軒老師明白成漢佢唔開心嘅心情喎，諗咗一陣，佢就話啦：成漢，你知唔知點解呢個嘅鋼琴我撳完之後佢冇聲嘅，冇音樂嘅？成漢聽到之後，就望下前前後後、上上下下咁望下呢個嘅鋼琴啦。跟住話，老師呢個嘅電子琴都冇開，都冇撻着個插蘇，冇電啦，所以佢咪冇聲咯。係咯，你都睇到咯，呢個電子琴係需要咧插蘇有電先，啲鍵咧你撳落去先有音符音樂喎。同樣，我哋咧要做天父爸爸要我哋做嘅任何事情嘅時候，之前我哋都要去咧同天父爸爸連接㗎。我哋咧都要好似個鋼琴咁、電子琴咁樣插蘇先得喎。我哋咧如果同天父爸爸連接咗一齊，佢嘅咧就會幫我哋去興起、去發光、去俾力量我哋㗎啦。而我哋咧有一種好容易、好容易、好容易同天父爸爸連結嘅方法，就係禱告啦。其實咧，你咧可以花下一啲時間祈禱，問下天父爸爸，究竟咧可以點樣去同瑞祥講嘢，邀請佢返嚟我哋下個月嘅報道活動喎。可能咧，我哋會冇勇氣，都可以祈禱嗰陣時同天父爸爸講：天父爸爸，你俾勇氣我啦！只要咧你咧多啲去祈禱，你咧嘅信心就會係更加大，你就會咧知道咧唔係靠住自己嘅力量噶啦。就算咧你之後去發出邀請，瑞祥佢話我冇興趣唔嚟，你都唔需要放棄㗎，因為天父爸爸咧係通過你去鼓勵你嘅朋友，去記得天父爸爸喺呢度等緊去揾佢㗎。所以咧，你只要你有一個勇氣去發出邀請，已經咧能夠令到天父爸爸開心㗎啦。成漢聽完咗之後就明白啦，佢就話啦：哦，下個月咁我邀請瑞祥嚟教會之前，我一定要為呢件事好好咁禱告啊！老師，你都會同我一齊祈禱㗎嗬？當然啦。我哋聽完呢一個嘅小故事啦喎，係時候諗下啦。我哋嘅小故事成漢佢咧就想要向呢個嘅瑞祥咧去為瑞祥去祈禱，同埋咧為自己去祈禱咧，希望佢有勇氣、有機會，懂得點樣去邀請佢嘅好朋友去報道活動喎。你咧？諗下，你可以祈禱入邊有啲咩朋友仔，你去紀念，你係掛住啊？你係可以邀請佢哋返嚟教會嘅咧。你可以寫低佢喺每一次祈禱嘅時候，都求天父爸爸幫助你，俾你有勇氣去邀請喎。我哋咧，無論點樣，只要咧多啲去祈禱嘅時候，好似小故事入邊講，天父爸爸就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記住，唔好唔記得同天父爸爸祈禱，去同佢連結喎。我哋一齊去讀翻今日嘅金句啊！一
二三，你們要恆切禱告，在禱告中警醒感恩。歌羅西書4章2節，我哋一齊祈禱先啊！親愛嘅主耶穌，謝謝你今日咧俾我聽到歌羅西書嘅經文，亦都咧聽到成漢佢嘅小故事。求你咧去幫助我，好似成漢咁樣，為所有嘅事情都去禱告，將每一件事，無論係開心唔開心，都話你知。因為咧，我哋知道你係我哋嘅力量來源。我哋只要不停咁樣同你傾偈，不停咁同你連結，你就會幫助我哋去為你興起發光，去有勇氣咧去做，去傳福音，甚至係邀請咧朋友仔嚟返主日學去認識你。謝謝你聽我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記住啦，我哋咧要恆切禱告，喺禱告中警醒感恩喎。下一次我哋再一齊讀聖經啊，拜拜。